依家去寄存行李，行咗大半個維園都未到，依家全部啲人都係行緊去嘅。呢個啱啱下低咧就安檢完，呢個安檢嘅啫，要過機，跟住而家就繼續行過去擺低袋嘢，行翻出嚟咧，平時標位嗰度就擺嘢上車。哦，呢度好啦，啱啱擺咗行李啦，依家去上線起跑區，終於過到嚟啦。咁啊，今日咧17度左右，好適合跑步。但係依家都着住件風褸保暖先嚇。好，預備，起步啦！開頭梗係行咗先。跑啊！6K 半。咦，今日咁多雲都睇唔到日出啊，應該。嗱，呢度仲有1公里就進入東隧。好啦，入到嚟東隧嘅管制區咯噃，我追到2個鐘10分嘅披薩，會跟到咧？喂，有水啊，飲水先。前面有水啊！前面都有啊，有水有保抗力啊！前面都有啊，有水有保抗力啊！前面。好啦，嚟到太古坊呢度咯噃，轉埋呢隻彎入東隧。喂，嚟到東隧口咯喎，入去咯喎，唔好焗到爆偈啊！龜仙人啊！好，跑咗4公里啊！入到嚟東隧入邊啊，喺隧道入邊咧堅爆汗啊，因為焗啊！哇，成面濕晒，都開始咧滴汗啊！咁啊，隧道裏邊咧堅焗嘅。好啦，出東隧啦！哇，有翻啲新鮮清新嘅空氣吸下。快啲吹乾啲汗，繼續上啊！好啦，見到前邊呢個牌。都好清晰啊！嗱，話俾你知，全馬就直去，半馬就要 U turn， 就係全馬半馬交界位啦。我跑右邊就啱嘅噃。全馬就繼續入將軍澳，都有在場有工作人員咧，都會話俾你知嘅，就修復翻往年嘅錯誤啦。咁啊，半馬右邊呢條線，全馬繼續加油啊！嗰邊。哇！呢度又上車啦，茶果嶺啦，呢度已經係又係茶果嶺天后宮啦。好啦，跑咗8公里嘞噃，前邊咧加氣站嗰度，往年係要攔住等車過嘅，睇下今年咧有冇改善嘞噃。好啦，今年好好多喎，唔使封住啊！哦，要兜過呢邊呢個公園先喎，第一次跑啊呢條路。哇，有雪糕糯米糍呢度，正啊！整粒先。蘋果味啊！好，又過出開。8.7公里，用咗55分鐘。兜嗰條河咧，就上觀塘繞道啦嘛。嗱，啱啱跑10公里，用咗1個鐘頭04分鐘。
而家位置係觀塘繞道麗港城轉彎位，仲有11公里。好，觀塘繞道咧跑到11K， 有半馬同10K 嘅分界線。我跑左邊。跑幾多 K？ 好，食埋最後一包之後，官賓橋底。好，補埋最後一次補抗力咯。咁啊，唔好再飲啦。好啦，跑埋最後6公里啊！九龍繞道入口，唔知仲有冇機會跑啊？呢度啊，再記錄翻先。又係要上一段斜路，入口喺嗰邊啦。呢段應該都係咧呢個跑步路線嘅魔鬼路段。而家咧準備啊，捐入去呢個啟德主場館下邊嘅東九繞道隧道。頭先有一下作收筋啊，希望咧出隧道嗰段1公里斜路啊唔好發作就得啦。暫時個通風都 OK 嘅，因為都係隧道口啫。入到去就知道咧，裏邊究竟會焗到爆晒汗咯。好啦，入隧道啦噃，見到啦，中九繞道油麻地段隧道。落斜都收慢啦，我驚陣間上斜爆計啊！空氣線一路都開住啊，我感覺上咧比東隧個通風係好好多，好2倍啊！我覺得係通爽，仲未滴汗呀！嗱，19K 段柱，都係頂唔順啦，要補給埋最後一次，個口好乾啊！瞓下啲腳先，涼下佢，揀唔好爆計。好啊，繼續。補給完見到前邊啦，開始上斜啦。呢度仲有100零米就開始上最後嗰段斜。我數下有幾多人冧咗喺度啊！希望唔好數埋我自己啦。見到油麻地出口啦噃，我都係跟住2個鐘20分嘅pace，希望可以挨近啲佢嘅時間嚟到過終點。繼續埋佢，就嚟上完㗎啦，應該埋佢。差唔多到啦，準備過終點啦！好，翻到嚟，好嘢！收筋，準備收筋。右腳，真係右腳有少少抽筋。好啦，衝線啦！2個鐘13。全馬半馬嘅跑手東華終點，你哋好犀利啊！恭喜晒！2小時13分43秒啊，就係我嘅個人時間。努力啦！過去攞完賽獎牌先。
半馬，唔該晒。呢個原賽獎牌，一個半馬嘅，中間隻馬可以咁樣轉嘅喎。呢度好混亂啊！攞翻個行李真係要自己抄嘅，咁啊自己揾啦，咁啊快啲嘅。好似去菜鳥自提點咁揾翻自己件嘢，自己搞掂啦。而家可以用 AirPods 尋找方向，好啊2公里，哇喺嗰邊喎，近啦近啦，喺呢邊，咦又喺後邊喎，呢一堆31167。呢堆喎，好睇下呢堆先，係呢堆啦，31167。係咪呢個咧？可以係呢個啦，揾到啦。有呢個 AirPods 喺嗰度咧，用翻個翻賣就會揾到啦。哇！真係好彩擺咗一個喺度啫。